Hello，你好，我好，大家好，我係阿拉溫師傅。今日呢，我就喺呢個 condominium 呢度嚟呢，做咩事啊？喺沙登呢度幫呢個老細安過個神喎。首先我哋要知道，今日我幫佢安嘅係嘅觀音、金童、玉女、地主公同埋嘅祖先一齊。所以我成日要同人哋所講嘅，屋企佢哋 condo 嚟講，多數嚟嘅門對門嘅，佢就間起上嚟咗啦。就唔好喺個門口嗰度直頭睇到出邊去啦。有多人嘅師傅幫人哋安神呢，呢度就向住嘅大門啦，係正正確確係啱咗嘅。有啲師傅呢就幫你安神，就安喺呢度，就向住出係錯咗嘅。因為點解？我哋出門一定向大門正人君子啊嘛。咁樣唔係喺出邊跳住落架嘛，所以好多人安神嘅方面嚟講都未曾知道，所以我想同你哋講，無論你 condo 又好，100蚊亦都好，屋企門對門最好呢就有一樣嘢圍住佢，爛咗個方面呢就比較好啲。點解講好啲啊？因為係個福位嚟嘅呢個。呢個福位呢就係俾自家人出入平安。千祈記得啦，安神冇安喺呢邊嚟啊，冇向嗰啲露台出啊。記得同人哋講一聲，係安神咁嘅樣安法正係啱嘅，千祈就冇搞錯咗啦。OK，拜拜。